觀先。其實我哋影片咧，即係最中意先睇景觀。嗱，其實你睇到呢隻景得唔得？大家覺得掂唔掂先？嗱，我哋用翻我哋香港人中意呢個地方係一嚟佢夠安靜啦，咁第二佢有高鐵，去全國都方便嘅。嗱，4期點解話呢度靚咧？你可以睇下佢4期呢邊咧包邊嘅咧係用嗰啲銅啊，同埋呢啲同埋用銅嘅。Hello， 歡迎收睇《隨嚟我惠州審判王頻道》，我係家樂啊。嗱，咁呢期嚟到富力灣4期呢度啦。嗱，後面咧就係4期啦。嗱，4期咧交樓時間咧大概都係2到3年時間嘅。佢一共咧分為呢個 D1 到 D7，得7座樓啦。咁啊，好多會問咧，咁4期配套如何咧？咁就點樣過嚟呢富力灣咧？嗱，咁富力灣其實咧非常之方便嘅，有高鐵站啦。喺西九龍坐高鐵到呢個惠東南站。咁惠東南站再坐巴士或者坐滴滴，即係網約車啊，到呢度咧大概都係半個鐘時間可以嚟到呢度噶啦。咁大家如果想坐啲巴士路線嘅話咧，咁可以喺咩咧？喺嗰個蓮塘口岸咧坐碧桂園巴士到山林海，即係碧桂園2期山林海，再坐滴滴過嚟呢度。咁大概時間都係1個鐘零半個鐘時間，相對嚟講都係個半鐘時間嚟到富力灣啦。因為富力灣其實呢個地方嚟講咧，即係好多香港人中意呢個地方係一嚟佢夠安靜啦，咁第二佢有高鐵，去全國都方便嘅。咁我今日介紹嘅呢個產品咧就係4期嘅產品啦。咁嗱，我而家喺4期嘅樓下，咁嗱我可以望翻嗱呢一邊。咁4期樓下咧，咁有好多呢啲飯店啦，全部都係海鮮飯店嚟噶，係咪睇到？嗱，加埋咧，其實睇完海鮮飯店之後呢一邊嗱，你可以睇到啦，呢個位置啦，咁佢會有一個。海鮮市場批發呢邊轉翻嚟就睇到些少啦。你有個海鮮批發市場嘅，係咪睇唔睇到？嗱，即係呢度咧有個海鮮市場喺我哋4期樓下㗎咋，所以大家咧喺呢個4期呢度落嚟咧買海鮮都係非常之方便嘅。嗱，咁樣先啦，咁嚟嗱，咁除咗我哋話咧呢度有原嚟嘅買海鮮啦，咁其實呢邊咧都會有好多啲菜農啊喺我哋小區樓下買餸嘅。所以大家嚟講唔使擔心你買唔到餸嘅。咁同時咧，我哋呢邊有一個好大型嘅連山市場啦。佢係即係業主群入邊會有啲定制巴士嘅，叫做即係會有個大巴士9蚊雞。約定時間佢會喺小區門口接大家去到連山市場買餸，買完餸大約定時間幾多點再坐巴士翻到呢個屋苑，所以嚟講都好方便。咁但係如果大家咧係想自己揸車過去，大概係10分鐘，6.5公里。咁如果大家想坐啲摩托雞過去15分鐘咋，所以嚟講咧呢度嚟個連山鎮市場係非常之方便嘅。咁咧除咗我哋講嘅連山市場啦，咁呢邊海景資源都好多嘅喎。咁佢有自己嘅會所啦，咁佢會所咧有籃球場、網球場同埋嗰個泳池、健身房。咁佢仲有酒吧一條街，咁佢仲有呢個咧網紅橋。咁佢呢邊仲有租船去出海玩嘅。咁租船出海釣魚咧800蚊銀仔嘅咋，所以大家如果唔係買樓，就係想租船出海玩嘅，其實都可以聯繫我本人嘅，可以幫到大家嘅，好唔 OK？嗱，咁咧我哋而家今日呢套產品係4期嘅一線無敵海景，總價咧14萬8。目前喺4期嚟講，即係咁嘅樓層咁嘅景係最筍一套。如果大家感興趣，快啲聯繫我啦，因為呢套真係好快就冇噶啦。早期拍啲片，拍一套冇一套真係銷量都非常之 OK 嘅。咁其實我哋嗰啲樓咧，唔係單係話香港人買嘅，咁佢就做好多大陸人都會中意呢個樓嘅，因為佢買嚟可以放租啊嘛。佢做嗰啲即係做嗰啲民宿回報率達到5到6個點，即係你10零萬5到6個點，一年7、8千蚊收益，都非常之唔錯嘅。咁如果你唔想自己打理嘅，交俾呢邊嘅酒店啦，6000蚊一年，係咪好劃算啦？咁我哋話冇咁多上去睇樓啦。好嗱，依家咧翻到呢個單位度啦。嗱，其實呢一套咧係4期嘅，即係 D 區嘅，即係 D1座。其實先睇翻呢個景觀先。其實我哋影片咧，即係最中意先睇景觀。嗱，其實你睇到呢隻景得唔得？大家覺得掂唔掂先？
嗱，我哋用翻我哋比較正常眼嘅，即係唔好拉近遠啦。正常眼嘅嗱，睇到未？嗱，呢隻海景得唔得先？哇！你知啊？呢套樓幾錢啊？14.800，睇啱咗仲可以小刀，真係好正呢個景。你喺下面啲紅樹林啦，咁同埋咧可以睇到我哋嗰個即係其實大家去廣海咧，我同大家講聲啦。你睇望翻呢邊先啊，唔好喐，慢慢嚟啊。嗱，咁其實大家有冇睇到呢個位置㗎啦？呢度有船嘅。咁如果你想出去釣魚嘅話咧，4個人啦，租條船出去大約800蚊雞，去喺呢度有船租出去海釣魚嘅。咁同時呢個咧，嗱，平時早上咧呢度可以廣海嘅。大家如果晚上啊放啲籠落去啊，可以晚上都係大熱睇下，捉啲蝦、捉啲蟹啊，都 OK 嘅喺呢個位置。咁啊，下面咧就紅樹林啦，大家就睇到啦。嗱，呢度咧嗱呢條河呢條入去咧有人送啲買啲魚啊，即係捉咗啲魚翻嚟喺度賣嘅。大概係半晚啊晚上啦，所以到時大家住咗嚟就經常會見到噶啦。嗱，咁其實我哋望翻呢個景之後咧，睇翻別墅下面啊。嗱，其實嗱呢正上眼噶啦，呢個位置嚟講係屬於係一期啦。咁一期咧睇到呢隻景，下面啲係人工湖嚟嘅。整體嚟講就好靚嘅，係咪？最關鍵我認為呢個單位咧，我覺得係咩咧？就係呢隻景真係好無敵。我唔知大家中唔中意呢隻 feel 先，係咪？我覺得嗱呢個單位4期嚟講又比較新啦，加埋嚟講呢邊又方便喎，食嘢樓下咧就海鮮街啊，買海鮮市場。雖然攤位唔多，但係你唔係買好多啊嘛，係咪？所以就 OK 嘅呢個單位。嗱，我就介紹翻呢個單位先啦。嗱，咁樣呢個單位咧，其實同我哋介紹好多嘅單位咧，即係1期、2期，一期會大，一期係64嘅。咁4期嘅面積咧係46至50啦。咁我哋呢套咧大概係48個席嘅。同埋3期嗰邊咧其實都係好似樣嘅，但係咧我睇4期嘅露台咧會比3期會細翻些少啦。整體嚟講仲 OK， 不過4期會新好多嘅，係咪？嗱，咁我哋睇翻我哋入邊嘅位置嚟講啦。嗱，其實大家睇我啲片，其實都會睇得好多嘅。最關鍵咧，其實買呢啲樓咧係個景觀靚定唔靚啫嘛，係咪？你可以睇到啦，呢個大單間即係交樓到依家咧，仲未入住過全新嘅吉樓嚟嘅啦。咁其實我覺得呢邊啊買張床啊1.8米大床放呢邊啊，嗱呢邊買翻個沙發位啊，呢邊喺嗰個位置咧再整翻個衣櫃咧，成間房其實整體嚟講佈置得嚟大概要15,000蚊啦，即係成個單位整翻嚟要幾多錢咧？15,000蚊差唔多，窗簾大概1,500蚊，冷氣機依家大概1,500到2,000蚊，你去計計，係咪要15,000蚊先？加上我哋呢個單位嚟講，我哋睇翻啦，嗱呢邊咧其實都係冇通燃氣嘅，呢啲收納櫃啦、成日收客櫃，其實同3期好似啊，其實呢個感覺上同3期都係一模一樣嘅。嗱廁所啦，廁所因為佢冇電啊，所以咧睇到就稍微咧就黑麻麻，都有乾濕區嘅。都有乾濕分離區嘅，不過有啲暗咯，冇開燈。我哋睇翻呢度，咁其實呢個單位可以睇到啦。嗱，我哋可以過嚟喺呢邊啊，我哋可以睇翻，你睇下4期呢個過渡嚟講係咪好靚？嗱，4期點解話呢度靚咧？你可以睇下佢4期呢邊咧包邊嘅咧係用嗰啲銅啊，同埋呢啲全部用銅嘅。咁咧3期嗰邊咧係用嗰啲大理石包邊嘅。加埋你可以睇下呢啲咧，下低咧嚟講，整體嚟講就4期會新好多啦，係咪？咁我哋再翻個單位睇啦。我哋從單位翻出嚟之後咧，嗱我哋單位從呢個電梯間出咗嚟之後，跟住咧嗱我哋再翻呢個單位啦，嗱個單位度，咁入翻嚟咧，我哋單位出咗嚟之後，嚟到呢個單位係咪相當方便先？你大家睇下係咪好方便？加上嗱呢個單位翻嚟之後，我哋就翻去睇翻呢個景。一眼望過去，哇！有冇好震撼嗰隻 feel？嗱，反正我有，我唔知你有冇啫。嗱，咁我哋做翻個總結啦。嗱，我哋喺你喺呢邊咧，我哋坐呢邊啦。我哋做翻個總結俾到大家啦。嗱，我哋而家目前咧，喺4期呢度啦，4期呢度，咁咧喺 D 區 D1 座。咁啦，呢個單位咧係屬於中高樓層嚟嘅。咁目前咧要接銷嘅總價咧係148000蚊啦。咁如果大家睇啱咗呢個單位咧，如果想小刀嘅話咧，其實睇啱咗再傾啦，因為業主報價啊嘛，係咪？有啲人會報刀，有啲人我哋報實在價，睇啱係可以傾嘅呢個單位，係咪？
嗱，咁如果大家對呢個單位咧有其他疑問嘅，評論區留言啦。咁左兩邊咧都有個人聯絡方式嘅，大家咧可以通過上面直接聯繫我本人嘅。咁我哋睇樓咧，我哋唔單係包折包數，我哋仲如果買咗樓咧，我哋會幫大家會代辦呢個居住證啊，同埋呢個醫療嘅。咁 OK 啦，咁我哋下一 part 見啦，拜拜。